人成日話古惑仔做啲乜撚嘢啫？隻古惑仔就係犀撚嚟啦，嗰隻乜撚都做，除咗好事之外，爭人錢，我哋又會去勸佢還錢啦。有一次勸掂咗，即係真係用好親切嘅態度去勸掂咗有個人還錢，債主就好開心，請咗我哋翻去咧就大宴親朋，請我哋食飯，成場低俗喜劇嘅戲咧，其實就係嗰場戲嚟。我的而且確係有斷片嘅，套戲冇拍出嚟嗰 part 就係點樣咧？佢話嗱，屌女仔咧點屌咧？去到個農場一陣間開喺咗條門嗰度行入去啦，嗰啲女仔咧佢就喺個欄入面嘅，佢兩邊咧窄窄地嘅，左右喐唔撚到，咁咪點啊？你咪可以喺後邊屌佢啊！你咁閪矮點屌佢啊？我哋有樓梯嘅，2級行上去，啱啱好位嘅，整好度過啦，我就驚啦。如果佢係鳩噏嘅，咁點會有咁多細節啫？佢講到有樓梯啊，個欄屌你咁真嘅喎，可能就刺激到我個情緒啦。咁我就開始話殺人啦。邊個逼我屌動物，我就殺邊個。對方又打得好個手袋，又掹支槍出嚟，搞撚到好撚麻撚煩。咁終於都搞掂咗嘅，係冇屌到嘅。但係你斷咗片喎。係咯，所以我而家都唔知啊，其實。你 sure 啊？I'm not sure。總之我瞓醒就已經喺瞓欄啦。我對上嗰個鏡頭記得就係邊兩個逼我屌動物，我就殺邊個咁樣。